應該係林峰嘅腰封啊！多謝。因為咧，我晚因為你知我好多。係啦，我晚晚見你咁樣咧。好多。嗱，仲有我想話，下邊仲有一個，呢個係 extra large。雖然我目測咧都知道你應該係唔使嘅，唔使 extra large。唔係，我目測都知道你大嘅。喂，即係你條腰你綁腰定綁邊㗎你？腰。OK。係啦，咁啊兩條，係啦，咁啊除咗呢一個之外啦，好。收埋先，費事俾人話我哋賣廣告啊。係好。係啦，跟住嗱，保密陳規底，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。呢一個得你有㗎咋？係啦。喂，鬆大俾大家睇睇。呢一支咧係我特登為阿風調配嘅軒公玩樂遊啊，飛鷹牌。喂，咁我整個回禮俾你先。啊？做咩？直入式廣告，喂老友，唔係啩？我都熟過。OK。我都熟過飛鷹飛。多謝。哇，男人最緊要呢個。正喎呢個軒公呢個。我嗰個咧都係飛鷹牌嘅，不過咧我呢個我自己加咗料嘅。喂，呢個正喎，呢個係特別。呢個搽咗之後咧，發聲啊！係啊，即係入邊跳舞嘅時候，好風啊！好。喂，多謝你。我好需要啊呢個。好多謝。我冚下先。你記得俾翻個盒我喎，陣間。唔係入邊嗰支你都我都俾你。係好。我幫你攞住先。好。喂，